冇諗過會發生得咁快。喺建築公司 PD 宣布破產僅3個星期之後，另一間扎根喺澳洲20年嘅大型建築公司 Marcotte Group 就喺4月22號亦接住宣布破產。Builder 破產嘅骨牌效應係咪已經開始咗呢？大家好，我係 Don。墨爾本建築公司倒閉嘅速度已經快到唔能夠令人忽視。今次就到呢間墨爾本排頭10、全澳洲排名第22嘅建築公司 Marcotte Group 宣布破產，再多700幾間屋爛尾。上一集我先分析咗建築公司接連破產嘅真正原因。咁 PD 同 Marcotte Group 究竟做錯咗啲咩抉擇，導致咁大嘅公司都要倒閉呢？如果你諗住投資墨爾本房地產，尤其是係買地起屋，你應該留意 Builder 邊啲動作係破產嘅先兆，而揾到一間穩陣嘅 Builder 呢？今日條片就講呢啲。如果你中意Don，一個喺澳洲做建築顧問將近10年嘅香港人，教你點樣理解澳洲房地產資訊同埋分享內幕消息，咁你就要記住 like 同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。影片最後我亦會分享一個行內嘅秘密，就係一個曾經有機會令 PD 唔使破產嘅契機。但係點解最後冇發生到呢？有興趣嘅朋友記得睇到最後。咁首先講下 Marcotte Group。Marcotte Group 嘅總部喺墨爾本嘅 Footscray， 主要係集中喺墨爾本起屋嘅建築公司。創辦人叫 Steve Ma， 喺2002年創立 Urban Edge Home 同埋 Eight Homes。Urban Edge Homes 主要係做中高端市場，佢嘅建築特色包括與眾不同嘅外形設計，重視玄關位同客廳嘅巨大空間感，同埋現代簡約嘅風格。喺戶型改動上面，佢可以講係 Volume Builder 入邊最靈活嘅，適合啲追求個人特色嘅客人。而 Eight Homes 相對係針對低端市場嘅，佢嘅賣點係簡單快捷、負擔得起嘅住宅，適合首次置業同投資屋。Eight Homes 顧名思義係由8間單層同8間雙層嘅設計改變而成嘅，基本上唔做其他改動，但相對開工嘅時間同埋建築嘅工期都好快。咁呢間公司破產嘅原因其實同我上條片講嘅一樣，未睇過嘅朋友可以睇返上一集，條 link 喺度。大致上就係成本上升、工人短缺同埋合同條款等等。而我相信接落嚟如果有其他 builder 破產，都會係呢幾個主要原因。但係比較有趣嘅係 Marcotte Group 出咗一篇新聞稿，堅持話自己唔係破產，而係自願接管。佢強調係其中一個合作 Building Safety Equipment 嘅 insurer 唔願意再支持佢，因此佢就被自願接管。而佢期望嘅係公司可以重組、站穩陣腳，有能力再完成客人間屋。咁自願接管同宣布破產有咩分別呢？兩者最唔同嘅係自願接管喺法律上佢係有多大約5個星期嘅時間可以尋找第三方公司，即係所謂嘅白武士嚟拯救呢間公司嘅。而呢5個星期債主係唔可以提出追債。咁我舉個例啊，喺醫學上嚟講，自願接管就好似宣布病危咁，將公司推咗入 ICU 病房，俾大醫生睇下有冇得救，限責人等包括債主都不得來進，等5個星期之後公佈結果，大家都有啲心理準備。而破產就係直接宣布死亡，咁清盤公司就會將值錢嘅產業全部斬件，一件件咁賣晒佢還債。而事實上喺而家嘅市道，要喺短短嘅5個星期之內揾到投資者接火棒，呢個機會係好微嘅。我相信 Marcotte Group 係一直嘗試救翻自己公司嘅。如果佢救得到，佢一定更希望私下揾到投資者，而唔係公開宣佈。所以我認為呢篇聲明更多係玩弄緊語言藝術，提前通知業主。雖然結果都係血本無歸，但係感覺就好似仲有一絲希望咁。咁呢篇稿的確有安撫同埋轉移焦點嘅作用，起碼澳洲媒體唔係鋪天蓋地咁報導佢哋執笠。咁究竟會唔會奇蹟地有公司入手救佢哋呢？定係會同 PD 一樣清盤破產呢？我哋過多3個星期就知道啦。好，咁我哋入正題，到底 Builder 破產前會做啲咩嚟解決成本上升、人手短缺同埋合同條款等等問題呢？我總結咗3個方法，可以睇下 PD 有冇用呢啲方法，了解下點解佢走唔出呢一個困局。第一係加價。
加價係其中一個最直接收回成本嘅方法。除咗向新客人加價，最重要係向落咗訂、簽咗約嘅客人加價。上條片講到2002年2月份 Metricon 加價8萬蚊，搞到俾媒體大肆攻擊，公司就結果撤回加價。但啱啱上個星期呢 Metricon 又向客人提出要加價10萬。呢個動作係會嚴重影響建築公司嘅聲譽嘅，因為冇客人想喺簽完合同之後仲要被加價，亦會動搖咗新客戶嘅信心。所以大部分 builder 如非必要都唔會出此下策。到底點解 Metricon 仲敢提出加價呢？事實係呢2年市場已經改變咗，曾經人人抗議嘅 builder 加價，到而家普遍澳洲人已經能夠接受有限度嘅加價。因為建築成本喺近1年嚟已經升咗接近8至10萬，幾乎係所有 builder 都陷入困境。過去呢1年都要求客人加價，如果仲不切實際咁永遠要求 builder 跟住舊價，最後只會逼到公司破產，魚死網破。如果最後起唔到間屋，客人嘅損失仲會更大。而 PD 就錯判咗呢一個形勢，佢只敢加新客人嘅價。由2020年開始，所有建築合同嘅舊客，佢就通通冇加價，起碼係冇大幅度嘅調整。可以話佢遵守承諾，價錢話唔變就唔變，保護咗公司嘅聲譽。但亦可以講佢決策緩慢，猶豫不決，錯過咗解決呢啲壞賬嘅最好時機。第二個辦法係主動解決供貨問題。咁明顯地 supplier 因為材料價格上升，刻意唔出貨俾舊單，淨係做新單。咁與其無了期咁等落去，部分嘅大 builder 已經主動聯絡 supplier， 接受早期合同條款上嘅錯誤，商討以市場價或者折讓價嚟調整舊單，同 supplier 共度難關。另一方面，亦同客人提出分擔差價，如果足以維持利潤，咁就自己吸收成本，最終係令到拖延已久嘅工程能夠繼續進行。但 PD 早期採取嘅方法就係一個字：等材料價格回落，再叫 supplier 出貨。其實呢個都係情有可原嘅，因為 Covid 之前大部分 builder 嘅處理方法都係咁，材料價格大概隔個月都會上升或者下調，只係 PD 第2次錯判咗形勢。建材價錢由2020年開始不斷上升，到2002年高峰期，部分嘅材料價格足足升咗3至4倍。時至今日，部分嘅建材例如木材，價錢已經部分回落，但建築公司已經唔夠資金生存到呢一日啦。而到後期喺 PD 清盤之前，其實佢曾經嘗試一個幾積極嘅方法，就係轉 supplier。新嘅 supplier 可以承諾出貨時間同埋價錢，恢復供應，但表面上係一件好事嚟嘅。但大部分 supplier 同 PD 合作咗好多年，一下子話轉就轉，破壞咗彼此嘅關係。有啲甚至擔心被拖數，就要求 PD 要清晒尾數先出貨，因為 supplier 基本上係 builder 嘅命脈，拒絕出貨係直接癱瘓咗 builder 嘅運作。呢件事令原先緊張嘅材料供應更加雪上加霜。咁我舉個例，好似同女朋友拍拖咁，你同佢嗌交，明明可以主動同佢傾，大家有幾十年嘅感情，一齊商討下問題，係可以互相扶持，繼續行落去嘅。PD 就選擇咗同女朋友冷戰，拖咗1年半載之後，突然之間同佢講要分手，咁女朋友就梗係發晒爛渣，要執嘢走啦。第3個方法就係開源節流，個動作包括 builder 會大幅裁員，尋找股東注資，同埋短時間變賣大量嘅資產。喺炒人方面，大部分 builder 都駕輕就熟。以另一個大 builder Siemens Group 為例，就喺2022年進行過2次嘅大裁員，每次裁咗大約10%。據我了解 ，Siemens 啱啱進行咗第3次嘅裁員，炒咗60人左右，再減咗10%。PD 喺呢方面係做得幾好嘅，同樣係分階段炒人，精簡咗好多人手，亦幫咗佢捱過咗一段時間。其次係籌集資金，融資普遍嘅方法係問銀行借、上市集資同埋同股東出資。咁呢2年大家都知道銀行利率上升咗非常多，銀行對批出商業貸款亦更為謹慎。以前只需要提供同客戶簽訂嘅建築合同，確認係有利潤嘅，銀行多數已經願意批錢。
而家呢啲只靠將來收益嚟借貸，又冇實際資產抵押嘅申請，銀行一般都唔會批。由於 PD 唔係上市公司，佢冇辦法靠發新股嚟進行融資，所以最後就剩返股東出資呢個方法。據了解 ，PD 嘅 Director Anthony Roberts 曾經注資20個 million 俾公司，嘗試解決燃眉之急。呢方面 Metricon 就更加積極，除咗高調宣布股東注資30個 million， 仲一口氣將旗下56間示範單位一次過大減價出售，成功再套現多65個 million。不得不講，呢個危機處理手法高下立見。咁 PD 喺種種方法都唔成功嘅情況底下，最終就踏上咗破產呢條路。喺4月20號嘅評估報告指出，PD 拖欠 CBA 聯邦銀行嘅債務係28個 million， 連同其他子公司拖欠咗大約33個 million， 其他拖欠嘅人工同工程都未計算在內。所以如果你今日係諗住喺墨爾本揾一個 builder 起屋，你就要問自己以下呢幾個問題啦。過去呢2-3年 builder 有冇返去同舊客人加價呢？工程延誤係個別事件定係大量事件呢？公司有冇大規模咁炒過人？有冇要求股東注資或者大量拋售資產呢啲動作呢？當然啦，呢啲只係其中幾個表面嘅先兆。喺下一集我會再詳細分析避開破產公司嘅方法。我會分享更多嘅角度去評估一間公司究竟有冇破產嘅風險。願意睇到呢度嘅朋友，我又同大家分享一個行內嘅秘密啦。但首先，我希望你可以幫手推廣我嘅 channel。你只需要幫我 like 同 subscribe， 唔會浪費你好多時間。我拍呢條片同搜集資料都花費咗超過20個鐘頭。如果你想支持我嘅話，請你 like 同 subscribe， 等我有動力再繼續做落去。救公司其實仲有一個最終嘅方法，就係賣盤，揾潛在嘅新買家。因為有新資金嘅投入係可以解決2個最重大嘅問題，分別係恢復材料供應同埋增加人手。雖然短期內會以虧損嘅情況完成部分拖延咗好耐嘅工程，但只要捱過當前嘅危機，好嘅公司係可以照樣東山再起嘅。出售公司係一個破釜沉舟嘅辦法。假如盈利狀況係良好嘅，資產強勁，大部分公司都會透過銀行嚟集資。如果你主動喺市場上揾買家，就變相承認連銀行都唔睇好你嘅前景。而事實上，維多利亞嘅州長 Daniel Andrews 就承認 PD 喺破產前曾經揾過佢嚟商討政府可唔可以介入幫忙。而 Daniel Andrews 嘅回覆就正正係，如果銀行都唔願意幫忙，咁政府更加唔應該插手。好多時公司尋找投資者都係因為被銀行所逼，冇辦法按月還銀行嘅貸款同埋維持公司嘅支出，銀行就會借機逼你破產，收回貸款止蝕。其次就係公司賣盤嘅時間越耐，市場上就會越多人收到消息。假如俾競爭者、顧客甚至係媒體知道，一大肆宣揚係會嚴重影響公司嘅聲譽嘅，甚至會直接影響收購計劃，對公司造成毀滅性嘅打擊。咁據了解呢， PD 今年年初已經接洽咗7個唔同嘅投資者，當中包括本地嘅其他建築公司、海外企業，仲有嚟自日本嘅建築公司。喺3月份嘅時候，其實已經篩選到最後一間，一度已經商討好價錢同埋佔股嘅百分比，達成咗協議，準備向外宣布收購成功啦。但喺最後關頭，因為某啲原因，令到呢間公司臨門轉軚。而佢哋結果係收購咗墨爾本嘅另一個 builder。如果當時收購成功，好大機會 PD 呢間公司係今日仲係生存緊嘅。今集就講到呢度先。有興趣嘅朋友歡迎你 like 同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